穿山一道，同雲要變於神之鳥翁。啲木屋咁樣嘛。睇住呢個級啊！乾陽古城，黑字旁加個金字啊，陽就太陽嗰啊。水湖南係水湖南係啦。聽唔聽上海嗰隊上女仔係啊？娛樂選美車嚟嘅。出邊嗰條咧就係元江啊，元江會2本路泉水考察，走坡堤2本矿泉。